校機嗱如果我想校度數就係呢個向下啦，係咪？見到呢粒dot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如果我頭先講過 at 啲乜 at 咩 time， 我想校翻去高翻啲。你唔想嘅8秒咯，夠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冇啦，下一版撳呢個。去呢版度。OK， 呢1000咧就響。咁之前2500嘅嘛㗎？響硬啊！校翻2500。點解咧？你瞓覺實漏氣嘅喎，佢哋唔知咩？知唔知得點啊？我講俾你聽，佢而家要我哋戴 double 頭下巴兜，跟住就話你個下巴兜唔啱。唔係得你要嗰隻。佢叫我試面罩啫。係啊，樹枝嘴。不過嗰個吹到個口好乾喎。OK， 喂，呢度跟住落翻嚟就再校0.8。佢係漏氣原因就係你個下巴兜唔啱。再確定。個下巴帶係咪兜啊？ OK。即係而家改3個啦。改3個。